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嚟到呢個 Lab Channel 捉創神 New Era 嘅2026世界盃賽事前瞻啊！今日把聲沙沙地啊，唔係睇波係鬧人啊！今日喺呢個墨爾本轉酒店嘅時間發生咗啲好令人不愉快嘅事件，所以就翻轉頭去翻間前酒店度鬧咗佢足足一個鐘頭，鬧到我聲都沙埋咁滯。冇嘢嘅，瞓咗幾個鐘頭，跟住喉嚨養翻咗少少，好啲。錄埋呢個 E 組俾大家。因為點都要錄㗎啦。E 組 F 組呢就錄埋之後呢，我都叫做錄咗一半。真係好多12組原來真係。但係因為每日都係打兩組啫，一路可以 catch up 住大家進度嘅。起碼啦，尋日啦喺美國開打前啦，都已經能夠俾到啲信息大家啦。都同大家講咗，其實巴拉圭都好大機會係今屆其中一隊最弱嘅球隊。果然啦，第一場喺揭幕戰已經大敗俾美國。老實講啦，真係好多人覺得好意外，甚至阿黃歷其實我係陰咗佢嘅，因為佢係有聽我節目嘅，我知道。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尋日唔記得咗係叫做 plug 嗰條 link 去我嗰個專業度，所以就佢應該冇聽我講巴拉圭，所以今日就真係買咗個半場和加入球勢，出事啦，係嘛？所以咧就個問題就係、其實你主辦國美國咧就好養精蓄銳去打呢屆世界盃，上兩屆抹咗佢咧，擺明係玩嘢啊！前一屆特登入唔到決賽周，上一屆打到中途，我都話上一屆已經本身對波有啲機會，但係後生有活力。養夠經驗，今屆呢隊波全部都係一啲叫當打年紀廿幾歲咧，去到呢啲咁嘅場合真係發揮到佢真正應該要有嘅能力啦。好啦，尋日就講完呢個 D 組啦，其實係 C 組定 D 組我唔記得咗啦，係啊，總之係 D 組嚟嘅，係我記得係 D 組，係啦 D 組嘅美國啦。今日 E 組呢，我諗會係我講12組入邊最快完結呢個節目嘅一組，因為有隊古拉索喺度，冇嘢好講，真係冇嘢好講。你想夾硬揾啲嘢出嚟講都冇嘢好講啊！嗱呢組呢，就真係實在四個字啦，壁壘分明啦壁壘分明得嚟，撇除古拉索，大家又係唔係咁超班呢？咁講喎，因為你今屆世界盃有最佳小組第三名，而嗰個決定小組最佳第三名嘅，當然除咗分數之外，就係佢得失球。大家對住古拉索真係一個字嘅啫，諗住個炒字嘅啫。當中除咗今組嘅小組第二德國之外，我相信德國同象牙海岸啦，個科迪亞啦除佢哋有把握攞到足夠分數，首兩名出線之外呢，最想去炒佢哋嗰隊應該係阿瓜多爾嘅。所以咧，其實呢個古拉索咧，其實真係呢個中北美洲嘅小球隊啦。其實真係你會見到咧，大部分嘅球員咧都係一啲可能歸化球員出嚟嘅。有好多荷蘭籍嘅球員喺度啦。當中有一個球員，我諗大家對佢哋比較熟悉，就係一個好似聽聞係有香港血統嘅陳達毅啊嘛。如果冇記錯前曼聯球員嘅青訓喺前鋒度上陣只係6次，都入咗3球。當然啦，嗰啲入咗幾多球嗰啲不能作準㗎啦。球隊嘅中場老將巴古拿亦都喺陣中入咗16球。另一個細啲嘅巴古拿就入咗15球。好明顯呢隊波嗰啲入球就不能作準，因為好多時都係可能對翻中北美洲一啲比較更加弱嘅球隊，所以就呢啲數字就得參考下算啦即係冇乜意思嘅。但係如果你話呢隊叫做都相對拉雜成軍嘅球隊，去到世界盃嘅場口，點解會入到嚟嘅呢？因為呢，其實講翻就係因為佢哋喺世界盃外圍賽嗰度呢，今屆就冇咗美國、加拿大同埋呢個墨西哥三大勁旅，變咗喺分組嘅時間呢，佢哋喺同組只係抽咗千里達同埋牙買加啲退色嘅中北美洲球隊啦。叫真係大家鬥水嘅啫，好話唔好聽。海軍鬥水兵竟然俾佢哋3勝3和攞到個出線資格。喂，大佬睇翻佢哋打完個世界盃外圍賽之後，對住一啲球隊嗰啲，竟喺世界盃有個喺之前3月有一個叫做國際足協系列賽
咁就係揾嚟咗30幾隊一啲國際排名比較低嘅國家，或者可能係足球發展未係咁理想嘅國家，咁就打一個循環賽，咁慢慢踢啦，等佢哋可以累積多少少嘅經驗啊，或者係一啲可能俾一個相對正式嘅賽事佢哋參與啊。其實當中佢哋係竟然會輸2-0輸俾中國隊，係國足喎，我哋偉大嘅國足，即係足球水準固然係令人驚訝啦。咁但係古拉索都輸到2-0俾佢哋。咁另外呢，就對澳洲輸5-1啦，對呢、個蘇格蘭啊輸4-1啦。咁真係老實講，我真係睇唔到佢哋有任何可以對抗到任何呢個世界盃其餘47隊對手嘅能力咯。咁實在都真係聽俾人炒，我諗炒小球都俾人鬧嗰啲嚟㗎啦。好啦，都唔多講啊，啲組好難包尾嘅。只不過睇下係咪30部隊出局嘅啫。由於過去嘅世界盃真係每組都出2個位，到今屆世界盃好大機會係3個位。所以呢一組呢，可能大家冇咩好爭嘅。點解呢？因為厄瓜多爾呢，其實喺世界盃外圍賽度呢個表現係唔錯嘅。就佢哋喺一路打開頭好，打到開頭好差，打到中段突然間好，去到臨尾，因為呢其實有好幾隊球隊都已經確立咗一定出線或出局嘅關係呢。其實佢哋係喺個賽程上面係有啲有利，去到最尾一場擊敗咗阿根廷，確立出線啦。你睇翻佢哋呢，其實都係一隊好硬淨嘅球隊嚟嘅。但係真係如果你睇翻佢哋嘅陣中啦，哇！真係都仲係靠緊安南馬來西亞呢個都。即係我喺做緊報紙年代都已經講緊嘅球員，都踢到而家都仲係打緊嘅36歲嘅前鋒，而家佢喺柏優卡喺呢個墨西哥揾緊食。睇下佢有冇機會喺主場度打，有冇墨西哥嘅球隊？冇喎，肯薩斯城喺費城侯斯頓，咁就冇一場波喺呢個墨西哥境內踢嘅噃。所以呢，就對佢嚟講，我似乎冇乜着數啦。就呢個厄瓜多爾啦，睇翻呢隊波啦，雖點樣都好啦，都作為一隊南美洲球隊，其實佢哋呢叫做腳重就頭輕嘅。點解呢？就因為前線除咗安南馬來西亞呢個老將之外呢，其實大部分球員都真係唔算話太過有用嘅啫。當中你話前鋒嘅打新特蘭嘅安古路喺球會都係後備多啦。另外就祖迪卡斯道啦，其實近年呢都好多時係由佢打正選多過安南馬來西亞嘅。因為安南馬來西亞都年紀一把啦，可能都係啲緊要嘅情況先放佢出嚟打30分鐘啊、15分鐘做救命嗰一下啫。點解個腳重個頭輕呢？佢個防線有幾堅嘅就厄瓜多爾。門將方面呢，就應該都係起用呢個老將嘅加連迪斯㗎啦。後防哇有名有姓嘅柏曹巴黎聖日耳門嘅正選中堅，啱啱捧完歐聯冠軍。另外就軒卡比啦，佢嘅對手咯喺對面阿仙奴嘅左閘。所以呢，就加埋呢個前白禮頓球員，而家 AC 米蘭嘅艾斯道邊恩啦。基本上呢條防線全部都係一啲頂級球隊嘅防線嚟嘅噃。所以你話純粹計後防，佢哋一啲都唔差㗎。去到中場呢，都唔差㗎，有摩西斯卡斯道。另外亦都有呢個呢個卡斯迪路即係呢個米特蘭特呢個新球員，我原本想介紹，不過唔擺出嚟住，因為其實好多時咧睇翻佢哋出場陣容咧，好多時都冇擺佢做正選啦，我都有啲覺得奇怪。其實呢個球員其實都可以多啲留意下。佢哋睇翻佢哋嘅正選上面，應該好多時都係呢個嘅。摩斯卡斯度梗㗎啦，但係單防中前面就擺翻文達14號仔啦，同埋麥甸拿呢個帕拉達呢幾個就出場機會比較，同埋耶保亞啦，喺度打一個偽九嘅位置比較多啲嘅。腳重頭輕啦，防守為主啦。你見到其實喺外圍賽成績上面啦，佢哋入波都係唔多嘅，好多時都係靠防守揾食嘅球隊啱啊。面對住科特迪亞，面對住德國，你唔守有咩做啫？唔通你同佢兩鬥攻咩？絕對唔會有呢個可能性啦，係嘛？嗰兩隊淨係啲功力強到可能擺喺成個世界盃48隊入邊都可能係數一數二嘅。但係厄瓜多爾我諗到好輕鬆啦，如果想出線又唔係好辛苦嘅，
搞掂古拉索就得㗎啦，同埋對住象牙海岸德國咁輸還輸啦，唔好輸咁多啦，輸一球兩球算啦，喂大佬俾啲面啦，咁啊攞住3分有個正嘅得球，基本上都好大機會能夠小組第3名出線㗎啦。咁啊唔講太多，所以話呢組咧好快講晒，冇咩好講。講下呢個象牙海岸啦，或者呢個科特迪瓦啦。咁啊，科特迪瓦咧其實咧就當然係非洲嘅數一數二嘅勁旅咧，但係即係可能今年就真係比較奇怪添，冇咗對尼日利亞，呢個就真係令人有啲意外嘅。咁啊，佢哋其實喺外圍賽就壓過加蓬啦、跟比亞啦、肯亞呢啲出線啦。咁啊，即係個論表現就真係唔算太差嘅。咁啊，但係就你話係咪好似去到早幾年咁犀利呢？你睇翻佢哋嘅陣容方面呢，其實同組兩屆可能個分別都未至於話好大。嗱，門將方面呢，都係科芬拿打正選㗎啦。咁啊，後防可能比較有名氣啲嘅迪奧文迪啦，另外高斯索盧啦，呢三個呢兩同埋道爾啦、史特拉斯姆嘅右閘啦，呢啲係比較有名氣嘅球員嚟嘅。咁啊，如果講真係大名氣嘅中前場強好多啦。咁啊正中間嘅斯利啦，唔好以為佢年紀一把。咁啊以往打法甲啊打意甲嘅時候，佢已經係球隊嘅核心主力啦。咁但係而家去到真係馬里博爾，咁其實都仲係當打嘅。咁但係喺佢個隔離就有石高科芬拿幫一幫佢就冇乜所謂啦。基斯啦，呢啲又係去咗中東揾食嘅球員啦，新加利啦，呢啲左邊嘅翼鋒啦等等啦，都可以。咁啊，但係如果你話稱嘅話咧，其實呢隊波咧，教練方面咧就係呢個費爾啦，佢想唔擺大個頭都唔得嘅，因為你選親球員都係前鋒嚟嘅。你淨係數啲前鋒就嚇死你嘅，國米邦尼啦、艾丁加啦、右翼啦、迪奧文迪啦、盧比石嗰個啦、華希啦、阿麥迪亞魯啦、曼聯球員啦、比啦、前亞斯路球員而家打維拉利嘅右翼啦、古辛特啦，另外再加埋呢個有啲叫做新星啲嘅喺荷芬咸今年都踢得幾好嘅托尼啦。喂，點選啊，大佬？我諗唔選嘅仲有好多啊！唉，真係你數啲前鋒真係多到嚇親人嘅。所以咧就即係都冇辦法啦，咁咪擺晒入去先咯。咁結果咧就睇翻佢啲熱身賽咧，我相信教練阿費爾都未諗到擺邊3個。嗱，反而咧我諗比較實牙實齒，一定會有機會喺正選出現嘅就係艾丁加啦。因為幾場熱身賽連埋外圍賽咧，見到佢右邊個位置咧都好似冇乜人同佢爭嘅。咁另外就可能喺球隊入邊有得同佢爭就阿麥迪亞魯啦。咁但係阿麥迪亞魯喺曼聯打後備，你見到打正選反而個表現冇咁好啊。咁啊，相對上右邊仲有勁新人選就尼高拉比啦，當然係。咁啊，正箭頭咧就邦尼啦、迪奧文迪啦，加埋呢個嘅托尼啦。咁啊，左邊就可以揀華希可以打正中啦。即係前面嗰3個4-3-3嗰3個位置咧。點擺都得㗎啦，科特迪瓦即係就基本上係睇下中後場頂唔頂得住，中後場頂得住咧就唔使理前面㗎啦，自由發揮得㗎啦。即係呢隊波今年啊，如果是但有1-2個前鋒突然間發癲咧，係可以打到成績好好㗎。咁但係因為睇下夾唔夾到嘅啫。咁呢啲非洲波都固然啦，以往都係大家即係名氣大成堆咁搭埋一齊，好似係爭啲嘅。永遠喺個配搭上面，咁好多時都要睇翻隊波究竟有冇一個好嘅 playmaker 幫佢哋啦。感覺上呢隊波就都見唔到有呢樣嘢存在啊。最好個當然係基斯啦，我都成日講基斯其實可以喺個配合上面做多少少啦。咁如果佢做到嘅都 OK 嘅啦。都真係快講啊呢一組，因為我都錄完就出去食飯啦，晏啲錄埋 F 組俾大家。就德國方面啦，嗱。老實講，德國咧，我都係今屆其中一隊咧，大家可以諗一諗，有冇機會爭冠軍球隊？點啱講咧？又係我覺得德國解決咗一個佢哋上2屆都冇解決唔到問題，就冇中鋒。德國呢個中後場其實你都唔使點同佢擔心。你門將有紐亞喺度，咁基本上都已經佢守最後一關，咁佢係要輸，咁你都冇乜幾多個救到㗎啦。防守你話防守線方面有魯迪加、安頓同埋達治3個揀2個打中堅，係嚴格嚟講絕對雜弱啲。咁你但係擺舒洛圖碧克，咁你右閘有呢個紐卡素嘅科奧，咁同埋左閘有尼敦布朗同埋拉姆去揀。唔叻嘅嗰啲球員，但係你只要安分守己咧，佢哋唔係立亂上嚟攻咧，咁其實都係
德國條防線都係硬淨嘅，當中如果你要攻，咪落拉姆咯，拉姆係咁懟上嚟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要守嘅，咁你唔係咪出嚟都布朗咯，冇乜所謂㗎。你都數到中前場係齊晒腳嘅，即係你問我去對張金美治，我成日都即係唯獨係批評佢一句嘅啫，咪進攻意識薄弱咯。咁但係成日冇辦法，人都即係後衞出身。咁喺有時好多攞到波都係俾一啲安全嘅波向橫向後，就好少一腳就俾一啲好致命嘅直線劏落去。但係即係咁講啦，如果以佢同迪勤懷斯個位置都相近嘅話，其實佢需要做到迪勤懷斯嗰種作用咯。但係因為球隊德國分工好清晰嘅，咁你見到其實進攻方面咧唔用佢，咁你有帕夫洛域啦，帕夫洛域喺拜仁都唔係曳啊。咁另外再加埋有呢個梅斯亞拿，好彩就僅僅好喺今年能夠傷愈復出啦。因為如果你話德國隊冇咗佢咧，前場少咗個突破力嘅，左邊就一定係域斯㗎啦，壓住咗個位㗎啦，右邊一定係利萊辛尼，所以冇得喐㗎。啲位，咁你可能偽九方面前面打一個夏域斯，但係我就覺得呢啲，因為點解話今年會有個中鋒嘅優勢呢？就和達美迪都講咗㗎啦。季初嘅加盟紐卡素嘅時候，我都講呢個球員，如果加盟紐卡素一定係帶嚟一個好大好大嘅震撼。咁結果真係嗱，放走咗伊石克而入翻佢，固然雖然紐卡素嘅整體成績唔好，但係我相信冇一個紐卡素球迷會覺得呢個和達美迪嘅收購係失敗嘅，絕對係成功嘅。好對球隊好大幫助。呢個高大前鋒呢，佢除咗有頭槌之外呢，佢又係嗰啲手長腳長，有少少腳化，甚至可以有啲速度嘅球員嚟嘅。所以感覺上呢個和達美迪今屆如果能夠喺德國隊能夠得到充足嘅供應咧，你睇翻留意翻，其實如果你話兩邊我成日都覺得兩邊閘就好似弱啲喎。咁但係如果你話喺中場方面能夠壓上少少，譬如域斯利萊辛尼嗰啲去做多啲嘅 K 角位傳送，其實和達美迪會係有好多好多機會嘅。所以今屆呢，其實如果你話計翻德國隊嚟講呢，我對佢哋嘅進攻嘅方法上面同埋個套路上面咧都幾有信心嗱，因為幾範嘢都有遠射有穆斯亞拿啦，個人突破中路有兩邊有域斯有利萊辛尼啦，你高波有和達美迪啦，真係我覺得就幾平穩嘅呢隊波咁，同埋如果你話計翻去到球隊嘅後備實力咧，咁你數到去阿米利帕夫洛域甚至如果和達美迪夏域斯出一個咁喺個後備方面右邊仲有比拜呢啲都唔係話太曳嘅球員嚟嘅咁，同埋我對拿高士文都幾有信心一來我都稱讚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教練，同埋佢唔會點縮，佢都係好肯進攻，喺適當嘅時候一定會同你攻嘅教練，咁免除咗好多啲叫做強隊嘅成日都一啲犯嘅錯誤，就係話喂，應該攻嘅時候你又唔攻應該守嘅時候你又唔守，咁相信就唔會有呢件事發生啦。所以咧就我自己就睇德國呢組咧，就如無意外就應該首名出線係好穩陣嘅睇佢哋同科特迪瓦打嗰場波會點啦。因為始終你個計科特迪瓦就係海岸呢隊波，咁佢個前鋒咁強，突然間佢嗰場發神經打得好好嘅，咁你德國都幾危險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小組首兩名呢，相信德國同呢個科特迪瓦頭兩名個機會都係十分高。反而厄瓜多爾呢，其實過去佢哋打入決賽周咧，成日都有驚喜，但係今屆確實我都覺得如果你話防守好梗㗎啦，咁但係進攻上面就真係好似好多短板所以都唔好搞佢哋啦呢組呢都真係可能我都唔使可能㗎啦，應該係咁多組入邊呢錄得最快，竟然唔使20分鐘去錄完。所以早啲 plug 俾大家啦。希望就今晚我跑完馬啦，希望就能夠點都要睇埋自己馬跑埋先啦。咁就同大家錄埋個 F 組希望聽日就可以繼續兩組咁錄俾大家。聽日再見，拜拜。